開箱 Go Ultra 旋轉支架，睇下佢有乜好有乜唔好。開箱 Insta360 Go Ultra 旋轉支架，打開、掀開、拉出嚟。首先係說明書，跟住就係支架嘅主體。攞開塊卡紙就見到個底座。唔好唔記得裏面仲有兩塊軟膠墊，呢邊就有咁多嘢啦。睇清楚入邊每一件嘢。今次說明書有好多圖，先睇下主體嘅外觀。嗱，呢啲位都係用硬膠做嘅，但係個芯咧就係金屬。硬膠上面都有少少磨砂紋理。頂呢個位上邊有防滑軟膠，上面仲有一個圖案話俾佢聽部 Go Ultra 應該點擺。兩邊各有一個掣，撳個掣就會啟動金屬爪。叫得做旋轉支架，梗係可以喐好多唔同方位啦，仲可以咁樣轉。個底都有腳架螺絲窿，感覺好似比 Go 3S Go 嘅輕啲。轉睇下個底座，首先搣開呢張貼紙先。底座係咁個樣嘅，分為兩個部分。首先底座本身上面有腳架螺絲，背面就有黏貼可以再用嘅。而呢個就係保護黏貼部分嗰個蓋，咁樣冚落去。佢上面有個窿，俾你用個底座嗰時可以咁樣反轉嚟，再扭個支架上去。扭緊佢之後，咁呢個蓋咧就會卡死喺中間，唔會揈嚟揈去。影完甩咗個支架就可以拉翻去呢邊做翻個蓋。成 set 嘢都係軟膠做嘅，軟賴賴嘅，包括個底座都可以 band 嘅。仲有跟埋兩塊後備膠墊，即係呢2塊膠墊。話佢哋係靜音板喎，裝咗上去之後收音效果更加好。換句話講，呢個就唔係靜音板，所以放開部相機上去之後錄音嗰時會有問題。就咁睇冇乜分別啫喎。等陣我會試埋佢哋嘅分別，試下點裝部機上去。咁連接方法都好簡單，有磁力加金屬爪去固定，連埋 Action Port 嘅話就係咁樣。正機嘅話就咁樣裝。主要俾你連接腳架或者自拍棍用。留意翻，淨係安裝單機嘅話，佢個角度有限制。例如自拍個角度嗰時，將部相機拉落嚟咧，你見到影唔到自己，係影到個天嘅。但佢個好處就係隨時隨地可以擰過呢邊影打直嘅影片。有埋 Action Port 嘅話都可以。佢個設計有咩問題？我終於明白呢個點解唔係叫靜音貼啊！聽下，有聲嘅喎，側邊睇下，有虛位嘅喎。我估因為如果換咗靜音貼，呢個位會突高咗，黐上去嘅話速度咧就冇咁快嘅。或者睇下係咪咁撕咗原本嗰張落嚟先，都幾硬淨啊！撕咗，原本呢張可能報咗廢啦，你見到有啲膠水咧甩咗向個主體上面。試下用佢硬身呢個張先，喂，黐上去，對好位，唔知啱唔啱，差唔多啦。用咗厚少少嗰張，聽下有冇聲，都係有聲喎，都係有虛位，好似少咗啲啲。如果中意呢啲客觀測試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個頻道，等多啲人睇到我啲片。多謝，我哋繼續試埋最後嗰張，又嚟試下有冇聲，都係有虛位，一樣有，都係同第二張差唔多少咗啲，同我估計一樣。遲咗上去之後呢，如果你唔撳實佢呢，係未緊嘅，遲咗上去之後要撳實佢先緊嘅。再 feel 多次呢，虛位係少咗嘅。但總之呢成套嘢係嘈嘅，試下。咦，會唔會係支棍嘈呢？試下撳住呢個位，再撳住支棍咁樣熬啦。聲係少好多嘅，即係佢呢個位出嘅聲唔係好多，但係唔撳住呢度呢，自拍棍同埋呢個嘢中間嘈喎，擰緊啲，都係嘈，咁就細聲好多啦。Anyway， 旋轉支架就絕對唔適合激烈運動嗰陣用噶啦。就算唔係呢度有少少虛位，你就咁揸住向前揈一揈咧，你會見到角度已經唔同咗噶。揈到揈，見到向咗下，越嚟越向下啦。因為佢呢個波頭咧冇鎖嘅，自由喐動嘅，同埋都唔需要用好大力就可以推喐佢噶啦。但一般旅遊生活拍片，佢呢一個轉向多角度移動係幾方便嘅，適合影一啲唔會有大量震動嘅畫面咯。如果影運動最好用翻呢個快拆支架，詳細開箱實測可以撳呢條片去睇翻。我係阿 Nick，下次見，拜拜。